服務灣區社群，關注世界大事，焦點訪談。節目主持葉麗玲、麥長虹。好，繼續今日咧呢一個焦點訪談嘅節目，再介紹一下今日請嚟嘅嘉賓呢，就係華人進步會嘅行動基金嘅林小姐Joyce咧上到嚟同大家咧就講一講一啲非常之影響大家呢啲貼身嘅問題啊。新鮮熱辣，頭先有討論過啦，呢個聯邦政府嘅停擺對於我哋有啲咩影響咧？尤其是如果你係有預約嘅，咁你一定就真係要查清楚、問清楚啦。嗱，寧願去到見到閂咗門，好過你冇去到，原來冇取消到。咁你就麻煩啦，係啦，咁寧願做多樣嘢啦。係啊，咁頭先我哋都有講到話，而家大家面對好多即係生活上，除咗係心情，即係每一日睇新聞，話5時花6時變好唔穩定啦。咁實際上喺我哋民生經濟啊各樣嘅對我哋移民家庭嘅支援，亦都係越嚟越少啦。咁今年呢，其實本來我哋今年應該就冇大型嘅選舉嘅喺加州嘅層面上。咁但係大家可能有留意到呢，就係有收到選務局寄嚟話，我哋今年其實11月4號都有一個加州嘅選舉喎。咁到底係咩回事呢？今年呢，加州嘅選舉呢，就有一個特別嘅選舉，就係50號提案。咁呢個50號提案呢，其實講到尾呢，就係關乎我哋加州居民而家有一個機會可以去對抗一啲聯邦層面上我哋認為係可能一啲嘅濫用權力，好似係有好多嘢通過咗對我哋係不利嘅，咁而明年可能會惡化嘅。咁呢個50號提案呢，就係一個最直接嘅一個還擊啦。咁其實50號提案呢，主要呢就係關乎我哋眾議院嘅選舉嘅。咁大家知道呢，眾議院呢係每隔2年有一個選舉嘅。OK，咁而家其實眾議院係國會兩院之中嘅其一啦。咁國會嘅即係平時大家都可能有睇到新聞啊，係通過一啲我哋聯邦嘅預算嘅法案啊、槍管嘅問題啊、對於我哋總統嘅問責啊，呢個好重要啦，係咪？我哋民選官員對總統嘅問責啦，咁喺眾議院入邊咧，你係需要有218個人先可以有majority 嘅，即係嘅大多數可以通過一個法案或者反對一個法案嘅。而家喺眾議院入邊有219個共和黨人 ，OK， 當中咧有3席空缺嘅，咁而明年2026年就會有中期選舉啦，咁可能就會改變呢個局勢，到時係唔係仲係由共和黨主導咧，就係未知之數啦。咁但係咁樣喎，其實而家共和黨咧，佢哋係好理解咧，佢哋嘅支持度咧係下降得非常之快，因為佢哋嘅政策其實係好唔得民心嘅，包括我哋今年7月份通過嘅聯邦預算咧，大家都知道其實全部係依據黨派去投票嘅，共和黨嘅又企一邊，民主黨嘅又企一邊，甚至喺參議院咧係由副總統曼斯咧去投下呢個 tiebreaker 啊，即係話同你打和平手嘅時候就要靠副總統出嚟改一票，係啦，去改一票啦。咁所以其實個分化係非常之嚴重嘅。而頭先我都有提到啦，今年咧其實我哋睇到成個政策嘅方案咧，都係劫貧濟富嘅，好多嘅富人減稅咧，直接咧就係通過我哋削減醫療啊、削減糧食券而嚟嘅。咁所以咧，總統特朗普咧佢就睇得出就係話，出年我哋能唔能夠控制國會，可能有啲危喎咁樣。咁佢為咗要鞏固佢哋自己嗰方嘅勢力咧，總統咧就落命令，就要求我哋全個美國咧一啲共和黨主控嘅州份咧，就話你哋要去改你哋個選舉嘅地圖，要去確保我哋明年選出嚟都依然係由共和黨可以控制到國會嘅咁樣。咁啊聽起上嚟，大家可能覺得喂咁奇怪嘅，唔係我哋選民去決定選個咩人出嚟嘅咩？點解會係由你去選㗎咁樣？咁其實咧大家呢個可能有少少一啲複雜啲嘅概念咧，就係大家知道啦，譬如啦好似我哋三藩市做例子啦，三藩市係分咗11個選區嘅，每一區可以選自己嘅市參事嘅。咁點樣去劃分呢一啲選區咧？譬如你話都板街係屬於唐人埠啊，定係第3區啊，定係要分落隔離個區分去第5區咁樣？係啦，咁其實呢啲咧全部都係要通過一個劃地圖嘅過程去決定嘅。咁大家有人口分佈啊嘛，就係啦，冇錯啦，就係根據我哋10年一次嘅人口普查去決定呢啲區點樣劃嘅。咁其實憲法入邊咧就有講到明，我哋要公平嘅，我哋唔可以夾硬將一個本來就係住埋一齊相似背景嘅人咧夾硬拆散佢做2個區。譬如好似唐人埠咁，我唔可以喺 Stockton 同都板街夾硬分開佢嘅，因為我哋知道住喺呢啲區嘅居民，佢哋背景好相似，佢哋嘅訴求、佢哋嘅需要其實都好相似。
咁我哋就應該擺佢哋埋一齊，等佢哋喺選舉嘅時候咧，可以選出一個代表到呢個社區嘅官員。咁大家幻想下，如果真係一個三藩市、唐人埠或者列治文區揀喺中間 cut 開一半，咁如果你想去選一個代表到自己市參事嘅時候就困難咗啦，因為你嘅票咧就溝稀咗啦，分散咗啦，冇錯啦。咁而家正喺美國就係發生緊呢一樣嘢啦，就係話咧喺7月份、8月份嘅時候咧，德州通過佢哋共和黨控制嘅州議會同埋州長，德州嘅州長都係共和黨嘅，佢哋就強行通過咗一個新嘅地圖，佢就話 OK， 我通過咗呢個地圖咧，我哋明年咧有機會可以為德州增加5席新嘅國會席位係共和黨籍嘅，咁就希望咧可以簡單嚟講就係出貓作弊，我就係事先做咗呢層功夫先。咁明年無論你哋在地嘅選民點樣選都好，因為呢個選區劃分嘅問題咧，好大機會我哋就會有多5席共和黨嘅席位啦。咁從而咧就係更加鞏固共和黨喺未來呢幾年咧可以繼續去執政，同埋通過一啲可能係對於我哋老百姓嚟講咧係比較冇咁友善嘅一啲政策。咁而今次點解加州會有一個50號提案咧？就係加州咧就話你哋咁樣係出貓喎，咁樣嘅話簡單啲嚟講，好似頭先嘅例子就係溝稀咗我哋加州嘅票啦。因為如果你可以出貓去增加5個席位，咁我哋又照樣跟翻規矩去做呢一個選舉嘅話，變相嚟講就係我哋嘅力量喺全國嘅層面削弱咗。咁所以咧，加州就提出咗呢個50號提案咧，就係我哋會有一個暫時嘅。係 temporary 係暫時嘅，淨係為咗處理目前呢個中期選舉嘅一個新嘅地圖，咁就係去抗衡翻，去抵消翻德州呢5個席位，咁就會係有望喺加州增加5席民主黨傾向民主黨嘅席位咁樣。咁當然啦，即係每一場選舉都係要選完，我哋先知最後結果嘅。咁但係簡單啲嚟講，50號提案呢個概念就係我哋去抵消翻德州呢一個作弊。係啦，即係加5減5嘅意思啦。冇錯，反對嘅人士咧就覺得，喂，咁唔通你去偷嘢唔啱，我又跟住去偷嘢抵消翻？大家鬥火有火啊嘛，可能係啊，有啲人係咁。反對嘅人士就認為咁樣係唔公平嘅，因為加州咧話到尾點都係有25%好似25%嘅共和黨人嘅，咁你變咗咁呢一班人，咁你咪對佢哋唔公平咯，削弱咗佢嘅聲音咯，咁個反對嘅講法就係咁樣。係即係啲人話喺知係咪咧傳咗以毒攻毒啊？係啊，其實咧其實確實咧就係加州咧一直都係帶領全國嘅喺呢個選區劃分上面咧，其實加州係可以話係帶頭咧，去有一個獨立嘅選區劃分委員會嘅。其實喺今年之前咧，一直其實我哋都係有一個獨立嘅委員會負責去劃選區，係唔係為邊個黨，好似德州咁啦，德州就係通過議會去改變嘅。咁邊個黨話事咧，就邊個黨可以畫地圖。其實咁樣就係最唔公平嘅。咁加州德州嗰個係見到係好快噶嘛，佢連選舉都唔俾你選噶嘛。冇錯，呢個大家留意下嗰個就知，做咗啦，搞掂咗。係啊，你見到德州其實過去暑假嘅時候咧，佢哋嘅民主黨嘅州代表直頭係逃跑咁啊，離開佢哋想希望流會就唔能夠成功通過，咁但係最後都冇辦法係被逼通過咗嘅。咁但係加州其實我哋一直都好理解，選舉應該係要公平嘅，係應該要係透明嘅，呢個係非常之正確嘅。咁今次50號呢個提案呢，其實佢就講到明呢一個地圖特別地圖係一次性嘅，完全係為咗應對德州今次嘅作弊而去做出嚟。呢一個所謂嘅特別地圖呢，喺2030年嘅人口普查就會失效，到時就會交翻去俾我哋嘅獨立委員會重新再去畫個地圖。咁所以好想去特別提出呢一點呢，就係話，首先第一，我哋同德州好唔同嘅，我哋係交翻俾選民今年11月4號之前，即係話俾大家知，至少你有得選。冇錯啦，其實我哋睇到咧，過去呢大半年咧，即係唔係話想去嚇大家啦，但係我哋睇到其實美國嗰個情況咧係真係日漸係差咗好多嘅。無論係我哋內部自己民生方面啦，頭先有講經濟，我哋睇到對外咧，其實喺世界上嘅角色其實係削弱咗好多嘅。無論係喺科技嘅研發啊，喺我哋一啲人民嘅支援啊等等咧，甚至喺國際間嘅地位啦，同我哋嘅盟友可以話係決裂啦。咁成個美國其實講真，如果我哋唔及時去撥亂反正咧，其實個後果係不堪設想嘅。所以50號提案呢個目的就係話，我哋要去抗衡，要去抵消，我哋要爭取明年有一個機會去反抗呢個一黨獨大嘅情況。嗱，我哋先開即陣間先，如果有啲聽眾咧有意見咧發表嘅話咧，可以利用短信平台啦650-382-2808。650-382-2808啦，我哋可以廣告先，再翻嚟繼續我哋話題。葉麗玲、麥長紅。好，
繼續今日嘅焦點訪談啊，咁亦都有聽眾咧就利用短信平台咧有啲意見咧發表嘅。咁啊佢就話咧，即係對於我哋呢啲工薪階層嚟講係夾心人嚟嘅。咁啊佢話每年咧就要俾46%嘅稅去幫呢啲政府嘅補助咁嘅嗰啲低收入人士，每日嗰啲咧就唔使工作嘅，甚至乎咧仲有時間早上咧去出一攤攤早餐。有啲人咧就攞咗一啲嘅食物咧就倒賣，即係去到街上面去賣咁。呢啲情況我哋都見過嘅，即係有啲人士啊就濫用福利嘅情況。咁但係要等阿 Joyce 回應下，你覺得即係佢呢個譬如話我哋夾心階層嚇好慘喎，又要供啲咩人咧，跟住又唔夠啲富人咁樣啊，富人可以避稅咁啊。係，其實我諗我自己都可以代表到係即係都係呢個階層啦。其實我諗其實最多就係夾心階層喺美國嚟講。但係夾心階層而家越嚟越少錢喎，即係我哋可能都要去攞補助㗎咯，即係我哋都你又未夠資格去攞補助。其實我覺得可以反思翻一樣嘢，就係話可能我哋社會上面其實係咪有一啲基本嘅嘢係應該係我哋大家政府其實就係大家共有嘅資源啊嘛。咁譬如好似話我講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就係托兒啦，係咪？好似我自己咁樣呢個階層咧，其實托兒嘅嗰個負擔咧就係最重嘅。雖然話有公立教育啦，但係大家如果又係家長嘅話，就知道啲小朋友好早放學嘅，咁你要去俾佢哋去補習班啊、托兒嗰啲，又係一筆錢，又係一筆使費。咁其實我哋社會我哋所講就係有所養，老有所依，其實係應該係社會共同去負責。所以點解我哋當年會有社會福利係有 social security 有退休金啊，或者紅藍卡啊呢啲？咁其實對於好多嘅所謂我哋夾心階層，頭先呢位聽眾提到，其實好多嘢我哋都應該係要去思考，點解我哋有啲稅務優惠係俾富有嘅人可以，譬如一啲利得稅啊，我哋你賺股票咁樣嗱幾多就扣你稅，唔使收你稅啊咁。但係點解對於我哋日常嘅打工仔嚟講，有啲嘢明明我哋都係為社會係貢獻緊嘅，係咪養育家庭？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咧其實係好需要大家去除咗話我哋淨係睇到可能社會上對比相對起上嚟，可能係比較少資源嘅，好似頭先提到話呢啲人係攞福利嘅或者點，我哋可能眼見比較多，但係其實真正大筆錢嘅使費咧，其實可能好多時係一啲對於大企業啊嘅傾側啊，係一啲對於億萬富翁啊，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話一個人到底要幾多錢先夠咧？Elon Musk 仲要上火星上多幾多次咧？係咪？咁其實我哋相對之下可以講得上呢啲錢係九牛一毛嚟嘅。咁所以我都即係鼓勵大家咧，我哋有陣時去睇新聞或者乜嘢咧，我哋可以思考一下，真正我哋而家共用嘅大家共有嘅資源嗰啲稅，其實係花咗喺啲咩身上？最入肉嘅係啲乜嘢咧？咁我哋可以思考一下咯。有聽眾就講到啦，頭先你提到話劫富濟貧、醫療啊或者糧食券啊，其實咧對於合法嘅居民嘅權益嚟講係冇影響，只係對非法嘅移民有影響啫。佢咁講。其實呢個都可以趁住呢個機會同大家解釋翻啦。譬如喺聯邦嘅層面，好似我哋一開始講嗰個Obamacare 嗰啲嘅津貼咧，其實係而家呢一刻嚟講啦所有嘅聯邦資金咧係不能夠使用喺無證移民嘅身上嘅。咁我想解釋翻，因為好多人就好多嘢可能混為一談啦，但係大家可能唔係好清楚，其實對於有乜嘢資源係喺無證移民，或者有啲咩資源喺唔同種類嘅移民身上咧，其實係定得好清楚嘅。咁呢個係其一啦。咁其二亦都想講翻好似我自己本身我哋姊妹機構華人進步會嘅工作啦，其實各式各樣嘅移民咧都係有用緊呢啲唔同程度上面嘅一啲嘅社會嘅補助嘅。甚至我自己本身啦，我新上埠嘅時候，我係新移民嘅時候，我嘅家庭一樣係有用白卡，一樣係用糧食券，先可以站穩陣腳喺呢個國家落地生根嘅。所以呢啲嘅計劃，可能而家大家自己身邊可能我冇用，或者我屋企人冇用，我就覺得唔關我事。但係我哋知道一個健全嘅社會咧，係我哋要成個社會都要照顧到嘅。大家可以幻想一下咧，如果一啲最貧窮嘅居民係冇醫療健保嘅話，到最後受傷害嘅其實係大眾嘅社會，係咪？因為好似我哋最中意講啦，過去幾年疫情啦，一個人病，成個社區都會跟住一齊病。咁所以我哋社會有一啲嘢咧，係我哋大家都要一齊去分擔嘅。譬如係醫療健保，譬如係公共教育或者係公共安全呢啲，點解我哋會大家一齊去有一個警察系統或者執法系統？其實個原因都係一樣。咁所以大家可以不妨去諗下喺醫療嘅問題方面咧，其實唔係話我淨係顧好自己就得嘅。如果我鄰居病咗，或者我小朋友返學校入邊其他嘅學生係冇醫療嘅，佢哋病咗唔去睇醫生，或者老師病咗冇去睇醫生嘅話，其實都一樣會影響到我哋自己嘅。
咁都想提翻就係嗰個50號提案啦。咁有啲人就覺得話，咁呢啲加州都通過㗎啦，通唔通過關我咩事咧？咁樣我唔需要去關心啦。咁大家要知道咧，如果50號提案今年係失敗咗啦嚇，而家除咗德州之外咧，其實總統特朗普、副總統曼斯其實已經係好積極咁樣去推動緊其他嘅共和黨州份咧，繼續呢一個作弊嘅行為嘅，包括喺密蘇里州啊、俄亥俄州啊等等。咁呢一啲嘅州份，如果亦都係好似德州咁樣作弊，去喺共和黨嗰邊去增加，係咪？2026年中期選舉之前，佢哋已經話坐定粒六啦。今次我哋可以繼續維持呢個多數黨嘅大比數嘅優勢啦。咁我哋唔難想像咧，明年、後年一直到總統大選嘅時候，我哋仲有冇一個公平嘅選舉呢？咁呢個係大家好值得去深思嘅。我哋去守規矩嘅時候，人哋喺隔離出緊貓嘅時候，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做？我哋話等一陣 time out 係咪？我哋要暫停先。而家呢一個情況對於我哋一般嘅平民嘅老百姓係非處於一個劣勢嘅，我哋睇到。咁所以我哋係咪想我哋嘅政府係冇王管嘅，係自把自為嘅？定係話喂，唔係，我哋要反抗，無論係為咗我哋自己加州本身嘅家庭，定係成個美國嘅家庭，我哋都要企出嚟話，喂，你唔好再出貓啦，停一停先。我哋要有一個2026年嘅一個公平嘅選舉，咁就係通過50號提案去抵消德州呢一個作弊嘅行為。咁而家呢個50號嘅提案係咪將會喺呢個選舉11月選舉入邊等大家去投票嘅咧？呢個係整個加州嘅係咪？係啊，冇錯。咁因為我哋加州咧其實係有呢一個郵寄選票嘅系統啦，咁所以其實從下個星期開始咧，我哋就會陸陸續續喺屋企就會收到郵寄嘅選票嚟到你哋屋企。咁你哋可以各位選民可以都支持大家係慢慢睇清楚啦。每年大家知道個選民小冊子入邊都會解釋翻邊一個係支持，邊一個係反對，同埋大家可能會開始睇到好多選舉廣告啦，都唔定啦。咁可以留意翻呢，就係平時我哋比較信任嘅一啲嘅民選官員啊，或者一啲機構啊、一啲工會啊等等，係企喺邊邊嘅呢？咁大家又可以留意翻，因為我哋知道其實今次呢一個特別嘅選舉呢，因為個時間係好快啊，即係大家可能1個月前都未夠先開始聽到，咩原來今年又有得選咩咁，所以大家就要記住留意翻自己屋企呢，千祈唔好唔小心抌咗，或者係唔關我事㗎，我唔理啦咁樣。其實大家收到選票到11月4號之前呢，差唔多有1個月嘅時間係可以有充足嘅時間去理解一下到底個提案係講乜嘢嘅。咁同埋記住要參與啊！我哋成日講華裔選民，最緊要就係參與，無論你立場係如何都好啦。咁參與咧係好緊要嘅，因為要俾我哋嘅政府、俾我哋嘅民選官員睇到咧，我哋呢個社區咧係願意積極去參與公眾嘅事務，咁我哋先會有一個話語權，有一席位嘅咁樣。我哋幾時都係提醒啲聽眾㗎啦，無論你贊成又好，反對又好，即係唔理你投票個立場係點樣，都一定要投票，因為呢樣嘢咧係非常之重要嘅，集合咗我哋華裔嘅聲音啊。冇錯，係啊，就係經常都講㗎啦，就係你唔投票等於隱形人，冇人再會着重我哋嘅意見嘅。係，同埋其實都係除咗話係即係着重我哋意見之外咧，其實我覺得都係我哋點樣去實踐喺我哋自己生活入邊有多啲嘅自主權啦。因為好似頭先個聽眾講話，即係可能生活入邊有啲我好不滿嘅事，我點樣去改變呢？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嗱，我哋先休息陣間，咪稍後翻嚟咧，最後一節嘅焦點訪談啊。亦都歡迎大家文字短信650嘅38280嚇。世界大事，焦點訪談。節目主持葉麗玲、麥長虹。繼續最後一節嘅焦點訪談啦，阿 Joyce 有好多嘅聽眾咧都利用短信平台咧就係有意見想發表嘅嚇。一啲關於即係德州佢話佢哋合法可以咁樣去 remap 個加州就要用呢個委員會，而家係即係而家呢個先係唔合呢個憲法去做呢件事喎，咁樣係咁亦都有啲聽眾就話而家法例咧就係要防止啲即係無證移民，咁對於一啲合法嘅移民咧其實咧就係冇影響。
樣嘅，有啲聽眾亦都係咁樣講啦。咁我即係又話啲無證移民咧就攞咗好多嘅福利，所以我哋而家咧係要防止呢啲無證嘅移民咁。係啊。咁首先講翻咧，就係其實當加州嘅議會同埋州長咧去即係通過話擺呢個50號提案上選票嘅時候咧，其實都有一啲法律上嘅挑戰嘅。咁喺加州嘅法院咧已經係判咗落嚟咧，就係話呢個50號提案咧係合乎加州嘅憲法嘅。因為今次其實只不過係將呢一個新嘅特別地圖咧擺上去俾大家公投，去俾選民去做一個決定。咁而嗰個法案嘅內容，個提案嘅內容咧就係通過加州議會去擺上去提案嘅。咁所以就唔存在話違反加州憲法或者美國憲法呢個情況。咁呢個係第一。咁呢個係將呢個權力或者呢一個決定權擺翻喺選民嘅手上咁樣。呢個就係回應翻嗰個係咪違憲㗎咁樣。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自己本身都同大家傾偈啊，有上過嚟做節目都講過好多關於移民嘅問題啦。咁其實講到尾嗰個出發點就係話大家自己本身係移民，大家本身喺呢個社會生活咧都係要嘅嘢其實都係一樣嘅，大家基本個出發點係一樣。咁但係咧可能我哋當中咧有一部分嘅人就會覺得話你係有身份或者冇身份，咁你冇身份就應該係咁啦咁有一個誤解咧就係覺得我哋社會嘅資源咧就擺晒落一啲無證移民嘅身上。咁其實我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啦，其實首先第一，有證冇證、非法合法呢啲概念咧係時移世易嘅，係隨住我哋政府嘅點樣去寫呢個法律啊，或者係點樣去判斷一啲嘢。咁最簡單嘅一個例子咧就係今年過去呢幾個月咧，特朗普曾經喺1、2日之內咧反口覆舌咧就話我哋要所有中國嚟嘅留學生，你哋唔可以再嚟呢度啦咁樣。咁啲高等學院又弊啦，我哋啲學生點算呢？H1B 簽證嗰啲又係我要取消晒你，或者你要俾10萬蚊咁樣交低你個抵押金，我先可以俾你申請。咁我哋又有一班人突然間從合法就變成弊啦，點樣去理解呢個法律呢？呢個情況咧，我哋睇唔到佢有變好嘅。未來呢幾年，好老實講，即係針對移民，各式各樣嘅移民，針對呢啲打擊咧，好抱歉咁講，就係話我哋睇到成個共和黨咧喺總統嘅帶領之下咧，都只會係越嚟越反移民。呢一樣嘢，我相信大家自己有判斷能力嘅都會睇得到嘅，唔需要我去多講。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作為華裔嘅面孔，無論今日你係第一代、第二代，定係你有喺呢度落地生根，已經有下一代嘅子女，你應該要去思考嘅係，今日我身上帶住嘅呢一張紙，所謂嘅合法嘅身份，聽日會變成點？下一年會變成點？我應該點樣去爭取、去捍衛我自己喺呢個國家作為一個作出貢獻，或者係一齊去建立呢個社會，或者係我好簡單嘅我嘅生活，我只係想喺呢度好好咁樣去過活，去成家立室。咁我應該要係企喺邊一邊呢？歷史上面去話俾我哋聽，呢一個國家，如果我哋只係將自己匿埋一邊，企埋去話我合法㗎，唔關我事㗎，其實嗰啲權力係一路路侵佔緊埋嚟嘅，我哋係冇辦法可以獨善其身。咁所以我諗大家要好好去思考一下，無論我哋今日、上年、5年前、10年前係通過咩途徑嚟到呢個國家，有冇啲咩嘢係改變緊呢？咁我哋將來又應該點樣走落去呢？咁都好鼓勵大家可以一齊去討論下嘅。參加多啲我哋社區，其實好多機構幫大家去理解到底呢一啲嘅條文係邊個去定嘅呢？係點樣定出嚟？我有咩方法去改變呢？好多時就係我哋要直接去揾我哋嘅民選代表，咁但係自己一個人嘅力量係好孤單嘅。你可能會覺得哇，我 send 個 email 俾佢，佢覆我，佢睬我先出奇啦，係咪？咁喺呢個時候就係要積極去參與我哋公民社會。其實有好多嘅機構、唔同嘅組織啊，我哋做一啲倡議嘅工作啊，一齊連結起嚟話，你又係咁啊，我又係咁喎，不如我哋一齊人多力量大，我哋去參與下公共事務。其實我都有聽過好多街坊，其實心入邊可能都有好多想法，就係話喂，好似頭先你講呢樣嘢，點樣去改善個制度，去阻塞一啲漏洞呢？都好歡迎大家積極啲去參與，就唔好話一味淨係可能碌下微信啊，或者係間唔中講兩句嬲下咁樣。咁但係投票嘅時候，可能就會有一啲錯誤嘅信息啊，或者受到一啲誤導。咁鼓勵大家除咗選舉之外
咧都要多關心身邊嘅事務咧，參與多啲，積極啲咁樣，咁我哋大家一齊去作出改變。同埋咧就快又到11月啦，咁11月有選舉啦，咁啊希望大家亦都踴躍出嚟投票啦。幾時都係嗰句啦，無論你贊成又好，反對又好，都要出嚟投票。咁因為你有你嗰一票啊，千祈唔好覺得話多我一票唔多，少我一票唔少，呢種係好錯誤嘅諗法。係啊，因為你諗下，一個人咁諗可能就真係得一票啦，但係10個人咁諗就係10票咯。如果你成條街嗰啲人嗰啲選民都咁諗，嗰度就已經幾百票噶啦。咁好似選呢個市3市咁，可能往往都係爭嗰幾票。真係啊，係三藩市我哋就最睇到啦，係好激烈嘅。咁所以一條街區可能係幾百票，一個城市可能就係幾萬票、10幾萬、幾十萬票。咁我哋其實講翻轉頭就係話好多人嚟到美國咧，除咗話我想有一個新開始一個機會咧，其實我哋都係好向往喺美國相對嚟講係自由嘅空氣啦，我哋有民主啦，我哋可以決定自己嘅生活點樣去走啦。咁呢一份民主同埋自由咧，都係要靠我哋大家一齊去捍衛，而唔係話我有就得㗎啦。其實一步一步咁侵蝕緊咧，我哋自己都要留意翻嘅。咁所以就今日上嚟就係好希望鼓勵大家去了解多啲啦，同埋知道而家個背景50號提案個背景到底係乜嘢呢？咁然後自己再去做啲資料搜集，咁希望今年大家參與一齊去支持通過50號提案嘅。好，咁今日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多謝晒呢我哋今日嘅嘉賓呢，就係華人進步會嘅行動基金嘅林小姐上嚟呢，同大家呢就係分享咗一啲嘅意見嘅嚇。咁我哋就記得啦，11月呢選舉嘅時候，我哋之後仲會請好多嘅嘉賓上嚟呢討論呢個話題嘅。冇錯啦，咁我哋可以睇睇唔同嘉賓嘅意見啦。咁今日呢節目時間呢，亦到到尾聲啦，多謝 Joyce。多謝晒，好，拜拜，下次再傾，拜拜。